跟住咧就睇下呢部機咯，你可以就睇下我哋嗰個系統咯。而呢部機咧，咁喺 HKTV Mall 買啦，嗰陣時70-80蚊一個，就真唔係好識用啦。咁佢最簡單就充咗電就可以我哋開燈咁樣，佢有幾個模式，同埋佢可以係露營，可以打開佢啊，可以咁樣。通常咧你露營嘅情況就可以咁樣打開佢啦。咁係啊，一係就係長着啦，一係就閃咁樣，一個強閃同埋細閃，一係就關閉，咁我就可以閂翻去先。咁啊領啦，咁撳實佢領嘅啫。大家今日咧中秋節咧都淨係，我哋都玩下呢個都幾好玩。佢呢度仲有好多嘢可以研究到啦，跟住咧就其實咧要眼燈咧就開咗咧，就嗰個模式咧就開出嚟，咁啊相當誇張，我哋可以試下其他嘢先。可以睇到咧，我哋開始咗嗰個模式。如果開始咗模式之後咧，佢就着紅燈咯，咁就好誇張。可以睇下佢有模式同冇模式係差好遠。喺度有模式，有模式咧就個電量就大好多。我可以用翻設計咗呢張燈咧，就可以試到。你揾咗啲工具咧，都係激活佢嗰個模式，即係着咗燈，好多種嘢都得啦。咁我哋開駁咗佢先。咁佢呢個咧就可以睇到佢冇模式，嗰個燈咧係好暗冇黑色嘅閃燈。冇模式咧，只係咁樣，即係純粹啲電係可能慢慢流出啦。你睇係熄咗燈嘅，開光下，梗係冇着啲紅燈嘅。啱啱呢個長角呢眼燈咧，佢就可以開到佢係有模式嘅。就咁等。睇到相誇張係開咗，好有槓桿咧，睇到嗰個紅燈咧係着咗啊！我睇清楚就係啦，佢開咗槓桿啦，佢都熄咗，佢甩咗啦，但係有模式嘅，即係可以開啲眼。呢個喺深圳買嗰啲，有人喺深圳買到俾我先。呢條線就不過唔係咁合安全規格，不過佢自動有模式，係佢有藍燈，佢開咗開熄咗就講喺度，係有藍燈。呢啲掣就不過裏邊啲線就比較靚啦。嗱咁我哋就可以駁去嗰個呢個 USB 風扇，相當誇張，就開到呢個風扇添。佢個燈都得嘅啦，之前嗰個粉紅色嗰個燈都有試過，不過就冇咁誇張。就佢 keep 住用翻個效果會更好。佢 micro USB 線，用翻佢先。好誇張，睇下充一陣電先咯都。好誇張，開到。佢都係個電流比較弱，就出去咧就可以開2次，就開咗。因為最快就特快模式咯，都好犀利。應該唔可以開太耐佢咯，先去。而家佢係
即佢用呢個純粹用佢嗰個內置電池咧，都好誇張，因為本身呢個應該用火牛加呢個 USB 線先開到，佢都開到流出漸變色先。且風扇又誇張好多。係有時喺車廂度用都得咯，變咗都好好用。你都可以用呢個充下電，呢啲係充得好慢咯。所以你用啲車用嗰啲 USB 線去充咗佢就係咁有用咯。如果有時即係始終你而家唔使插蘇咧，就好方便用咯。效果都同風速都係同平時用火牛用咧都係一樣咯，基本上。嗱咁就最快呢個模式，佢要開2次先入到咯。頭先睇到，即係儲夠電先。呢個大概就充1個鐘頭就充滿電咯。應該我估相信都用翻1-2個鐘，睇下佢嗰個電量都好快，聽啲風聲。好多謝大家欣賞。